今日買咗啲乜嘢？哇，好大袋扇骨啊，好新鮮啊！呢啲黑毛豬扇骨啊，佢要好大包咁賣。你估係幾錢一磅？1蚊1磅啊，好新鮮啊！啲黑毛豬啊，啲黑毛豬扇骨啊，攞嚟煲湯，好新鮮，真係新鮮。哇！你睇下扇骨幾靚！哇！舊時我媽買3毫子一斤扇骨，我而家買$1一磅扇骨。嗱，呢啲牛肋邊，呢牛排嗰條邊啊，啲骨掉晒。呢啲7蚊6毫9一磅，呢度2包40幾蚊。